咁點解退出咧？哇，古語有云，即一匹布咁長。係即係嗰陣時，因為我係有幫亞記啦，即係我係簽咗間經理人公司，咁佢就廣告公司嚟嘅，咁佢就係嗰陣時，因為佢有個亞記有個節目，佢買咗個時段落嚟，咁就做一個節目，咁我就簽咗俾佢啦，咁就幫佢做主持啦，咁就做一個旅遊節目啦。咁因為中段嘅時候咧，咁就無啦啦節目停咗，咁我就成半年時間係冇 job 做嘅。咁嗰陣時就咁啱嚟咗呢個節目喺度，咁我同經理人公司就 keep contact 啦，咁就講啊，喂，不如我想參加呢個比賽啊，咁樣，咁佢就話好啦，你參加住先啦，咁就我話想，但係可能要即係 TVB 呢邊要簽約喎，咁佢就話咁不如咁啦，你參加住先，咁簽約嘅嘢解約嘅嘢就遲啲再傾啦，應該就 OK 嘅咁講，咁我就因為呢一句，咁我就參加咗啦，咁直到參加之後。我發覺我一路都冇得到任何嘅回覆，咁因為我係諗住可以解決噶嘛，即係成件事我諗住可以解決到。即係佢 OK 噶嘛，係咪？係啦，我諗住可以解決到嘅。當然就係呢啲嘢我唔敢講太多啦，即係佢會有時又驚有啲法律嘅問題。咁樣就佢話咁即係佢俾我嘅 concept 就係解決到嘅，咁我先去參加咯。咁但係一路以嚟一路嘅比賽每進到更加多嘅強數嘅時候咧，就得唔到回覆。最後尾我就因為TV 簽合約噶嘛，佢唔可以重疊一份合約喺度，咁就最後尾就所以要退出呢個比賽咯。哦，因為如果一路落去嘅話，佢就要你簽噶啦。係啦。咁但係你又即係有另一份合約喺身。哦，原來係咁，即係好可惜。好可惜。咁即係咪抄㗎？係咪抄楊宗緯㗎？我都想啊！如果可以好似楊宗緯咁紅嘅話，我都可以抄啊！講真，但係問題唔係咯，即係講真，好多人誤會就話我因為。即係幫亞記拍過一個節目，咁就話我所以就俾人退出啊，或者之前有啲咩問題退出咗。咁其實我諗其實唔係好簡單，只不過係唔可以重疊兩份 contract， 所以就要退出咯。其實好簡單嘅事。但係而家就解約進行中，即係有啲搞緊嗰啲嘢。雙方冷戰中啦，或者咁講啦。OK， 咁啊，係咯，明白。咁啊，希望合約問題盡快解決。我都希望繼續可以唱歌啦，係啦。我都想繼續聽佢唱歌。係啊，嚇咁啊。頭先講咗啦，即係你參加呢個比賽咁有嗱，你參加比賽嘅時候咧，即係我成日覺得咧，參加呢啲歌唱比賽，特別係好拋頭露面嗰一種咧，即係又要俾人西下咁嗰啲西走嗰啲咧，其實有啲壓力嘅。嗰個壓力唔係輸嘅壓力咁簡單，而係咧魚嘅壓力，你有冇嘅咧？魚嘅壓力有，一定有，尤其是第一集添，因為第一集我喊到咧，係啊，哇！有印象。我最記得就係咧，喊完嗰一集之後，第二日俾人 cap 圖，話我係咩啊？老分啊！話我似，我真係嬲到，嗰種輿論壓力驚大到咧，其實係最驚就係輿論嘅壓力，即係佢，哇！大佬，我喊一喊就俾人話，哇！男仔之間可咩人喊啊？或者即係之後又俾人 cap 圖又笑乜嘢？其實我覺得呢一方面壓力就幾大嘅。頭一兩集就比較嚴重啲咯，始終即係。未習慣，但係之後就會覺得，唉，笑一笑就算啦。啲人都根本就唔清楚個內情係點，咁佢就講真，佢唔係企喺個台上面，佢唔係我哋呢班參賽者咧，佢永遠唔知道我哋係個感受，當時感受係點咯。我覺得。同埋我當時咧，我睇嘅時候，我又唔係特別留意到你喊，因為太多人喊啦，成個鏡頭成堆人企喺度喊。第一集係好多人喊，係好犀利嘅。第一集係好壯觀嘅，一辣企晒喺前面一齊攬住一齊喊。係咯，使唔使練喊嘅呢個啲參賽者？我都想練一練咯，方法演技啲方法演技嗰啲咁樣教。其實當時我第一集我都有呢個疑問嘅，你哋係咪你其實認識咗唔係好耐嘅啫嘛？唔係㗎，其實因為咧，其實我當下都講錯嘢嘅。我咪話咧，即係第一日錄影就有今生嘅友誼。其實唔係，其實我哋之前咧係經過好多輪選嘅，因為嗰陣時係因為佢公開就有3000個人報名，咁就入到去100強。100強之後咧，就每一次都有嘅唔同嘅強數去錄，即係例如之前我又要 rehearsal 啊咁樣咧。其實我哋 rehearsal 咗成一日咁多㗎啦，即係之前都 rehearsal 過。咁其實嗰個大家可能有同一個夢想啦，即係大家都中意唱歌，可能即係有時嘅磁場咧好夾嘅時候咧，就其實我諗你一見如故咁樣咧，即係一好似識咗10年咁嘅朋友，所以其實我覺得我都唔係假嘅咯，即係呢啲嘢係嘛。但我諗即係學你話齋，旁人真係未必會明白，因為譬如你都話你第一集你講，哎呀雖然識咗即係第一次錄影啦，就大家有深厚嘅感情，我諗旁人真係未必會明。正如我睇過呢個人咁，我第一次就覺得，你真係錄第一集啫喎，唔係咯咩咁？其實睇啊，我當下都覺得自己好似講錯嘢咁樣，諗下都係唔好啦，算啦。嗱，頭先講啊。
即係咧，你哋其實大家都係好中意唱歌，咁然之後咧就走埋一齊，就覺得開始突然間一見如故嘅咁樣啦。咁我想問啊，其實你哋中間咧一路咧，既然又一見如故，但係又係一個對手嚟嘅，咁會唔會啊諗緊我點樣可以勁過佢？你有冇諗下，即係嗰種矛盾？會唔會喺度咧？即係你一路比賽嘅時候諗緊，希望佢今日唱衰啲咁樣。希望你走音啦，係嘛？其實講真，我又覺得應該就冇呢種矛盾。我諗即係我唔即係假啲都咁講啦。我諗每個參賽者都有個諗法，就係你唔係要贏人哋咯。我覺得你永遠係要做好自己先咯。因為你係要挑戰緊自己，每一次你係要用自己嘅嘢 upgrade 噶嘛，而唔係話我淨係勁過你。就即係我當你另一個參賽者，我直勁過你冇用噶嘛，你要勁即係其實要做到自己最好下先有用咯，係令到評判知道你係每一次都有進步，而唔係覺得你勁過邊個或者你勁過邊個咁就可以令到你繼續進級咯。我覺得係。咁你覺得其實係咪真係會有進步嘅咧？你自己 feel 唔 feel 到自己嘅進步咧？有喎，feel 到嘅。進步咗啲乜啊？係啦，我覺得第一集自己就比較緊張啲，把聲會比較冇咁放。但係去到之後嘅熟悉咗台之後咧，就把聲放咗啲啦，同埋知道點樣去個感情點去控制得比較好啲。係咯，我發覺每一個參賽者其實都有好大嘅進步。係，其實咧我之前咧好中意追嗰啲咩 American Idol 啊嗰啲嘢。咁咧，即係覺得咧，哇！真係睇到佢哋咧不斷喺度咧進步中咧，嗰下係好過癮嘅。即係見到，哇！你今個禮拜又好似冇錯喎，哇！你今個禮拜又真係做咩咁渣？係有啲真係會嘅，就算而家睇超級巨星都有呢啲。呢個禮拜，咦，好 impress 喎，好好聽喎。跟住到下個禮拜，咦，點解好似跌咗鑊咁樣嘅？係啦，即係唔係馬差成咁？點會咁嘅？上個禮拜係咪讚錯你啊？定係咩事啊？我隻耳仔有事係咪啊？你唔係咁㗎嘛？即係嗰一種啊！咁啊，頭先咧即係一路聽咗咁多喺度，李寶龍去講自己嘅進步啊等等啦。咁不如咁啦，嗱，我知道你帶咗首歌咧，嚟同我哋 share 下。冇錯。咁啊，即係不如你介紹下呢一首歌係啲咩嚟㗎啦？其實呢首歌咧就係其中一個幫人唱 demo 嘅，呢個就係叫 Anthony 啦。呢個我哋介紹下佢，因為其實佢都係我好朋友嚟嘅。咁佢就係屬於佢好犀利嘅，佢係香港人參加咗台灣嘅一個唱片公司嘅創作比賽，就簽咗去台灣嘅 Sony。即係香港人簽咗台灣 Sony，咁佢就做一首歌。呢首歌其實係佢作，之後我幫佢填 demo 詞嘅，咁就叫紙上談兵。咁其實個意思係講一個戀人啦，一個就講翻隻感覺，就話覺得另一半永遠就講得愛情係應該點樣偉大法啊，點樣應該對另一半好啊咁樣，但係講嘅嘢其實全部都係廢嘅，而根本就冇做到嘅，所以叫紙上談兵咯。咁就係國語歌嚟嘅，希望大家聽下啦。其實嗰個幾 R&B 嘅，我覺得係。我聽下啦。好。